書神姐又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期我都係講翻平板3隻尺寸，有呢隻8.7寸、12寸、11.4寸啦。我哋一直講開12寸，其實係11.4寸嘅咋。仲有呢一隻近期賣得幾好火爆嘅13.3寸。咁我先講翻呢一隻8.7寸嘅尺寸，都係講多一次俾大家聽啊。呢個呢就係細聲啲。呢個呢唔使講啦，啲 app 呢我哋都係會同大家下載啦，係咪？同埋你想睇咩嘢都可以同我哋講，我哋都會同你download 落嚟。咁呢個電池呢就係6000毫安嘅芯片，嗰個安卓系統都係15嘅，同埋芯片都係8克嘅，都係最新嘅。所有嘅 app 我哋都可以同，而且佢係可以投屏嘅。呢個就咁樣揸住喺手度，好方便咯。即係唔使有中意朋友咧細隻嘅咧就可以攞呢一隻。咁我哋再舉翻12寸噶啦，12寸咧係高清屏嚟嘅。佢呢個一樣係安卓15噶，芯片都係8克嘅。咁呢個電池就係8000毫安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呢隻12寸嘅係我哋之前賣得最好嘅呢一款，係咪？但係而家都係好多朋友中意嘅，因為係高清版本噶嘛，係咪？你所有嘅 app 我哋一樣係可以同你下載嘅，同你 download 落嚟，同埋而家又多一個呢個你哋知係咩嘢嘛？天馬遊戲，依家所有呢3隻尺寸我哋都可以一樣同你 download 呢個 app。同埋我哋呢個 app 咧可以唔使下載喺呢個機入邊，我哋可以單獨一張 SD 卡俾你，然後插卡落去就可以玩噶啦。我哋係有呢一個功能嘅，即係就唔會話佔到呢個機個內存咯，係咪？佢一樣有呢啲鍵盤啦，同埋保護套送咯，同埋一支筆同埋滑鼠呢啲送，有好多配件送噶。咁其他嘅我哋就唔使多講啦。當然啦，好多 app 都有更新咗，我哋一樣係可以下載落嚟，可以同你download。嗱，呢度有好多啦吓，係咪？遊戲啊，開心睇啊，同埋睇電視啊，電視直播啊，睇電影啊，最新嘅電影都可以玩到噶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講呢一隻最新款嘅呢個13.3寸噶啦。13.3寸佢有個特別嘅特點，同大家唔一樣，佢就係磨砂屏。咁咧，你睇呢個12寸，佢係高清屏係咪？佢就會反光出嚟咯。但係呢個13.3寸嘅呢個就唔會反光咯，又冇嗰啲唔會睇落去唔會刺眼咯，係咪？而且個屏又睇得大啲咯。呢個都係嗰個天馬遊戲嗰個畫面嚟嘅，即係咁。如果你話想裝落去，我哋呢一部12寸嘅咧就可以裝喺入邊，因為個內存比較大啲，佢係8+256嘅。啱先唔記得講噶啦，呢個係8+256嘅。咁呢個13.3寸咧，佢個 RAM 就係6+128，佢內存會細啲，你可以話唔使裝呢個遊戲喺入邊，可以裝喺一張 SD 卡入邊嘅，插落去喺呢個機玩，然後你唔玩嗰陣時攞出嚟，有呢個功能嘅。咁其他嘅咧一樣係有咁多個 app 可以用嘅喎，嗱係咪？好，同功能都係差唔多噶啦，最緊要佢就可以呢個又可以做文書啊，係咪？可以你咁樣攝落嚟咧，就係一個筆記本咯。咁你攞起身就係一個平板啦，係咪？攞起身就係一個平板啦。其實都係好輕便嘅，唔會話好重咯。咁我哋呢個鍵盤咧就比較方便啲咯，攝落去咧佢就一樣可以做筆記本啦。咁你哋可以做呢啲 S 啊，同埋 PDF 啦。佢呢個咧就比較特別啲噶，
佢咧係可以做 Apps 嘅、PDF 嘅，呢啲全部都 OK 噶。咁你呢個鍵盤係特別啲噶嘛，攝落嚟佢又可以呢度喺呢度輸入噶啦。呢啲鍵盤係咪比呢啲普通嘅呢啲鍵盤係咪靚好多咧？所以呢個真係好噶，又可以心用啦，又可以做筆記本，又可以做平板，又可以做滑板啦。嗱，呢個滑板呢支筆咧，你點兩下佢就係開機啦，再點兩下佢就熄機啦，係咪？呢個滑板可以自己自由畫畫咯，自己學習啊。呢度仲未跳出嚟，嗱，呢度自由畫畫啦，係咪？我呢度可以自己寫低啦，或者你選顏色，可以即係嗰啲俾嗰啲學習嘅，你呢個咩顏色佢又畫起身係咩顏色噶啦，係咪？呢個真係一個好似一個學習機嚟噶啦，好似咁樣噶啦，係咪？我就唔識畫畫噶啦，我是但咁樣畫一畫噶咋，咁咪跳出嚟咯，係咪？可以呢支筆嗱，呢支筆咧就係呢一個平板嘅標配，佢係其他嘅買唔到嘅，唔可以配埋呢個，唔可以配呢個平板嘅，只有呢一支筆係原廠噶，嗱，係咪好流暢？如果你覺得隻手冇咁方便，你就用呢支筆嚟用咯吓。呢個我全部都係做文件噶，做文書噶。仲有咧，我哋咧呢個天馬遊戲，如果你有裝呢天馬遊戲，我哋咧今期咧有送埋呢兩隻手掣俾大家，送埋手掣俾大家噶啊。咁咧我就講翻，啱先唔記得講話。個機嘅量係咪幾多係嘛？呢個講翻呢個8.7寸，8.7寸嗰個內存咧就係4+128嘅，佢可以擴充到嗰個運行可以擴充到12G。咁呢個咧8加呢個11.4寸噶，8+256呢個就嗰個運行可以擴充到24。呢個13.3寸咧就係嗰個量就係6+128。一樣嗰個運行可以擴充到12，最大係12咁咯。咁我哋講翻啲價錢係幾多？呢個8.7寸都係768蚊。我哋一直賣開呢個價錢都係呢個價錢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1280，11.4寸就係1280，13.3寸咧呢個咧就係1580。咁咧我哋有呢啲其他嘅禮物可以送噶，嗱，有充電寶啊，當然啦，呢啲全部係過3C噶，有3C 驗證噶，嗱，有個3C 驗證噶，同埋坐飛機係冇問題噶。我哋有幾隻充電寶俾大家任揀，同埋我哋仲有呢個耳機，仲有吹風機，好多禮品可以揀噶。如果你呢幾樣都唔中意，你可以到店來話俾書神姐，啊呢啲我都唔中意，我可唔可以揀其他嘢？冇問題噶，或者你唔得閒微信我都可以俾你換其他禮品噶。當然啦，我哋如果係有啲朋友需要嗰個天馬遊戲如果你話要我哋呢個天馬咧，我哋係需要另外加費噶，同埋如果你要張卡都係要另外加費噶。但係唔係好多錢噶咋，你到店來啦，我話你知加幾多錢我就唔講噶啦，就需要加少少錢咯。嗰張卡都係需要加少少錢噶咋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產品就到呢一度。